Hello， 大家好啊！闊別咗一年，我又翻嚟啦。我叫奧爾加。哇，今日大家都好生猛喎。不如講下我的夢想咯。你哋細個嘅時候，有冇邊位觀眾曾經幻想過自己可以着住靚靚嘅制服喺飛機上邊做機艙服務員，即係俗稱嘅空姐空少呢？哇，冇怕醜啊！舉手，有冇人？睇下先，真係冇咩？你哋老實少少好唔好？奧爾加細個都有諗噶。不過呢個夢想係我差唔多19歲半嘅時候就已經幻滅咗啦。點解呢？原來做空姐要好自信嘅。我當年冇咁厚面皮可以上台嚟講comedy 啦，當然。咁奧爾加喺疫情之前嘅前世又係乜嘢呢？我曾經喺香港4大嘅 Hong Kong base 嘅航空公司都做過幕後嘅分析策略嘅工作，而最後一個職位就叫做戰略策劃專家，係咪好型呢？多謝大家。好啦，咁喺呢個充滿咁多俊男美女嘅環境入邊，其實我真係充滿壓力噶，因為入邊嘅 normal distribution curve 係咁樣嘅。而大家估下我嘅顏值，俾大家稱為乜嘢呢？一陣遲啲先分享啦。嗱，你哋唔好笑住。咁嘅，你知唔知我嘅工作係做協調同分析啦？咁其實同你哋一樣嘅，每個打工仔其實都係老闆嘅乜嘢？望住呢個。冇錯，呢個係神燈，阿拉丁神燈。只要老闆追一追，你就會出現㗎啦。呢個時候你心入邊要講 Your wish is my command。我而家登場啦，各位機組人員準備好 take off 未啊？